今日聖誕節喎，聖誕節龍正賢喺度玩咩啊？煮飯仔咯，睇下。炒腸仔咯。哦，龍正賢喺度煮嘢食喎，你睇下。真係幾開心。哦，你咁開心去煮嘢食，你煮乜嘢啊？煮腸俾我睇仔。下，你手揸住啲乜嘢啊，龍正賢？俾佢爸爸睇下。揸住條腸啊！喺度食啊！條腸熟咗啦，食啊！啊係喎，你煎隻蛋俾爸爸睇下啦。你加啲油落去煮啊！邊隻係蛋啊？你煮嚟睇下。你加啲油落去煮蛋。係啦，加啲油落去啦。點樣煮啊？啲油喺邊啊？你啲油咧？係啦，加啲油，係喎，好嘢喎。呢個蛋使唔使加啲油啊？啲油，啲蛋咧加咗未啊？加落去啦，點樣加落去啊？又加油咯喎，哇係喎，哇炒到出晒街嘅喂！亂 X 咁炒啊！哇，真係唔出得街講呢啲嘢。龍正賢，哇！隻手擺上去亂咁炒，撩晒出嚟，就話炒。嗱，佢真係喺度倒蛋㗎，你睇下佢啊，倒隻蛋出嚟。哇！撩晒落地下，啊龍 B 爺，倒蛋嚟啊！俾你激死！倒蛋啊！哇！炒晒飛機啊！嗱嗱聲就落晒地啦，唉！呢條友俾你激死啊！